係珍姐點解一直都上唔到樓啊？係啊，咁咧我哋4嚟啊。係你好啊，珍姐。咁啊，今日我哋過嚟咧，我見到都行樓梯啊，6層樓高都冇電梯。咁咧，你而家係遇到咩情況咧？我個老公孭我落去㗎。孭你落去啊！哇，你係咪即係中咗風啊？我個中風啊。中風。嗯。哦，咁你而家就係咪一半身喐唔到啊？成一邊啊，成邊成邊喐唔到啊。哦，即係你而家左邊我見你喐到啦，右邊就喐唔到。係啊。哦，呢個中風維持咗幾耐到啊？維持成10年㗎啦。10年啊？哦，10年。咁你而家即係行動咁唔方便，咁啊點樣去照顧啊？我以前咧，我唔喐得嘅時候咧，係都會請個工人係幫我啊，都唔得咁，好似唔假咁樣。係唔得咁樣嘅。係。咁而家咧就嗰個就個機器同埋運動咧就好啲。哦 ，OK。啲啊。哦，咁你希望我哋幫你邊方面咧？我希望咧，係我俾間社屋俾我。哦，石屋係。好啊好啊。咁我哋而家都即係睇到你個情況咧，都會係即刻同呢個房屋局啊，咁啊同運輸工務司司長啊去反映呢個情況，希望咧可以係即係睇出你嗰個情況咧，可以係酌情處理咯。係啊，你唔需要咁擔心，係啦。咁你有咩到時我哋會再聯絡你啦。好。當你喺澳門身邊都有需要幫助嘅人，喺下面留言，我黃德來天 Sir 會全力支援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